出名係大聲嘅。咁啊，但係咧，竟然間咧就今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唔係幾開得聲。今日已經呢個禮拜咧，中醫就食咗2劑藥，西醫就日日食藥。今日下晝咧再去食嗰啲川貝枇杷膏，點知都乜都唔得。不過咧，我相信神咧就萬事都係神嘅安排嘅，所以今日唔出得聲咧，就亦都係神嘅恩典。咁咧就俾婉玲咧就多啲講。2009年咧，係我一生最難忘嘅一年。由出世到2009年咧，蒙神嘅保守，好平靜安穩，乜事都冇乜大事發生。咁咧就神祝福事業、家庭就各方面但係2009年咧，就竟然間咧一次接二連三件大事3個大波浪冚喺我哋嘅身上。我自己咧就係做金融嘅咁做股票嘅。咁大家都知道啦，2008年、2009年咧係金融風暴，而我咧就喺金融風暴嘅風岩嗰度。咁金融風暴咧，美國嘅情況最低潮咧就3月，2009年3月。2009年尾咧，就婉玲咧就2008年尾咧，婉玲咧就發現到有嗰個有啲毛病咁啦咁嗰個即係子宮咁嗰啲有少少毛病，我估唔到㗎。咁咧就一陣間再詳細啲講。不過咧就竟然間咧就開咗刀之後咧，發現咧佢有 cancer。第二件啦，咁咧就跟住咧就要化療。喺化療當中嘅時候咧，就有一朝頭早送我翻工嘅時候咧，就竟然間發現咧就去叫佢仔起身嘅時候，嗰陣時17歲半，竟然間咧就係叫唔到佢起身，馬上打電話俾我，我咧就一接到電話，即刻翻去，但係咧就個人咧就唔知點樣，唔知應該搭的士翻去嘅，但我竟然間咧就照翻平時咁樣放工咁啊翻去，喺度車上嘅時候咧，我然後咧先至醒起點解唔搭的士翻去咧？但係其實的士又好咩都好啦，都係已經太遲啦。翻到嚟嘅時候咧，就個警察已經嚟咗，又唔俾我入屋，唔俾我入房，咁我就同佢爭論，我一定要入，佢話唔得，佢話要即係有好多證據咧，佢要搜集。咁我幾經爭持嘅時候咧，佢哋就去裏邊，入去裏邊咧，我就應承個警察，我就鬥嗰個嘅遺體。咁我見到我仔咧就好安詳，佢兩手咧就垂低，瞓到好安詳，乜嘢掙扎都冇。咁我大聲嗌，平時用我嘅平時叫佢嗰啲嘅聲音去嗌，我叫佢起身嘅時候咧，我就張咁樣大聲嗌，但係當然間冇反應。咁我就對住嗰個遺體大概1個鐘頭度，我祈禱，我唔明白神究竟有啲咩嘅應該會安排喺我身上，又喺呢個咁嘅時間當婉玲喺化療當中，我自己喺金融風暴當中，突然間咧就接咗佢上去。喺咁嘅情形之下咧，我嘅頭腦空白嘅，乜嘢都冇。咁後尾個驗屍官嚟咧，就將佢帶走咗。咁咧就其他嘅嘢咧，我哋詳細啲講講，好嘛？對唔住，有時即係啲淚囊咧唔係我可以嘅，不過大家可以放心。
因為今日可以企喺呢度講俾大家聽，我哋嘅同大家分享我哋嘅經驗嘅時候咧，係有上帝嘅手喺度。佢以前喺我信耶穌嘅時候，初信耶穌點拯救我？喺我個過程裏邊，喺我生裏邊，佢點樣托住我？今日佢一定帶住我嘅。不如講翻我自己嘅事啦嚇。佢講完佢嘅事，應該講下我嘅事啦。咁其實咧其實係神嘅恩典嚟嘅。我一路都覺得我有cancer 啦，我個係 ovarian cancer， 即係卵巢㗎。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祝福嚟嘅。點解咁講咧？其實因為冇人知道我會有 cancer。而我自己做呢行嘅咧，我係喺我買咗盤生意之後咧，咁就決定諗下我一把年紀可以做啲咩嘢咧咁，所以我嗰時咧就決定咗我會係去做我嗰時決定咗我會係去做ultrasound嘅，就 ultrasound 即係做用超聲波去照人體啦。咁我係喺2年嘅訓練裏邊嘅時候咧，有咩方法可以令我有多啲嘅經驗咧？咁梗係揾人照啦，係嘛？咁揾邊個照咧？最好咧，梗係揾自己啦。咁揾自己最好嘅方法咧，咁所以咪知道自己身體裏邊個情況咯。咁所以我一路都知道咧，我子宮有事㗎。不過你知，即係女人就好，即係好奇怪嘅動物嚟嘅。總係覺得咧，即係有啲嘢咧就係梗㗎啦，個個女人都有㗎，唔緊要啦。到你收經嘅時候，你年紀大啲嘅時候，咁就會收㗎啦。譬如俾纖維瘤啊嗰啲嘢咯。咁所以我一路都覺得冇問題嘅，直到咧係2008年嘅9月，仲要翻嚟話俾我聽話，佢公司咧要改驗疏啦。咁我諗下，哇，改驗疏喎，咁即係話將來驗疏咧，我哋要付出好多嘅。如果有時，不如咧就搞掂咗佢之後，喺2008年嘅時候搞掂咗佢，咁我咪冇事咯咁啊。於是咧就下子啦，咁個個咧就我個仔咧做機咧同埋我咧。咁於是咧就要將全身檢查啦，咁去逼個醫生有啲咩事咧就即係入廠做好佢啦。咁當時咧我就攞住我嘅功課咧就去話俾醫生聽，醫生啊，我個子宮膜有事喎。醫生話冇啊，你冇㗎啦，你冇事㗎啦，你而家嘅事咧就因為你就快收經啦咁。所以但係我話唔係喎，我啲功課話俾我聽有喎。咁佢又照唔到，咁於是不如入醫院開刀睇啦，即係打開嚟睇啦咁。咁我嗰時就同醫生講，我話：如果打開咗嘅時候，你見到有嘢，可唔可以幫我做埋佢？咁當時我嘅諗法咧就係，我最多咪有息肉喺裏邊係嘛？咁有息肉好普通啫，子宮膜有息肉，刮咗佢算啦，乾淨㗎啦咁。但係我醫生就應承咗，然之後咧佢咧就做多咗一樣嘢，佢刮咗之後咧就攞咗啲細胞去驗。咁驗咗啲細胞咧，咁佢就話啦：你啲細胞又唔係有 cancer 嘅，不過你啲細胞有啲異常啊！你都唔再有仔㗎啦冇仔㗎啦嘛，你都唔準備有仔㗎啦，不如你簽一張紙，我幫你割晒佢啦。咁於是仲記得諗下，無謂有個計時炸彈喺裏邊啦。咁於是咪簽紙割咯。咁一清二楚知道。我做完呢個手術之後，我呢世都唔會再有機會有仔㗎啦。不過嗰陣時唔緊要，因為我個仔已經17歲啦。咁我仔都幾乖嘅，係一個好乖、好聽話。喺我哋嘅心目中，佢係一個唔係完美，不過喺呢個咁嘅時間裏邊幾難揾到嘅後生仔。咁所以割咪割咯，係咪啊？咁於是又點安排割啦？咁割完之後咧，咁我都唔知咩事㗎。直到朝頭早醫生嚟傳講嘅時候，喂，Teresa，我俾個 bonus 你。我話咩 bonus 啊？咁佢就俾咗一沓相俾我睇，因為開刀之前我就同醫生講話，我想知道你究竟做咗啲乜嘢嘢。如果你俾一啲相片俾我，即係你做咗啲咩嘢，俾個記錄俾我啦咁。咁佢就一沓相片俾我。咁佢話我個 bonus 咧係我見到你有個 cancer，我就幫你割埋佢。咁個 cancer 就並不在我嘅子宮，我 cancer 喺我嘅卵巢，而個卵巢咧已經擴到，即係已經發展到咧係去到個子宮嗰度啦。
咁所以咧佢當一路驗嘅時候，驗我子宮嘅時候，佢就覺得子宮有啲特異嘅細胞，咁但係個 cancer 就已經喺個子喺個卵巢度發展咗啦。咁所以喺當時嚟講咧，我收到呢個消息，我好感恩嘅，我好感恩嘅，因為咧我知道我條命咧係神俾翻我嘅。如果係女人，你都知道㗎啦，子宮癌係卵巢癌係女人第1號嘅暗殺手啊！死咗你都唔知嘅，到你真係要知道嘅時候咧，你已經死緊㗎啦。咁所以我一路都覺得我呢條命咧係神俾翻我嘅。既然神俾翻我咧，我一定會好嘅。咁所以咧，每一次嘅化療咧，雖然係好辛苦，我第一次做化療嘅時候，第一個 cycle 嘅時候咧，我直情成個暈咗啊，痛到咁到我第6個到我第5個化療嘅時候咧，我直情雙眼痛到咧係個眼球啊，直情好似把刀啊割咁樣。但係我知我過得嘅，因為呢條命係神俾嘅，神唔會咁喺度整蠱我。咁曲折離奇嘅情況之下，俾翻條命我嘅時候咧，又會整死我㗎嘛。咁所以唔會嘅，神一定我條命係神俾嘅。我唯一唔明白嘅地方係點解？如果神要用人嘅話咧，有好多好叻嘅人，我個仔就係其中一個。嗱，我好大膽去講下，佢後生過我，佢叻過我。佢啲電腦好叻嘅，佢喺學校裏邊咧係manage 佢學校成個 website 嘅。咁即係所以學校學生即係成個 page 係佢做嘅，係佢同先生一齊做，係 manage 嘅。佢語言能力叻過我，佢唔單止識中文，佢識英文，識埋西班牙文。佢健康過我，因為佢未離開之前，佢係完全冇病痛嘅。能力上邊比我好，佢愛神嘅心都比我深。如果神係要一個服侍佢嘅人，但係有人好過我嘅，點解神要留翻我條命，而攞走一個比我更好嘅人？我就唔係好明點解喺我覺得我係人生一個好難嘅困難嘅時刻，佢要再加啲困難俾我真係唔明，我到而家都唔明。不過神一早已經安排咗話俾我聽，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樣嘢我哋唔明嘅，神亦都冇理由要一定話俾我聽晒所有嘅事啦。既然係咁嘅時候咧，如果我認我係基督徒，我接受耶穌做我嘅主，做我嘅救主嘅話，我啲新嘅主權就喺佢手裏。我記得喺3月24號朝頭早嘅時候，我照常送做結婚曲，送咗之後咧，咁我就翻嚟咧，咁一個仔要好早翻學，咁所以咧我就話俾佢聽。隔晚之前咧，我仲同佢傾佢入大學啲嘢，咁佢話俾我聽，媽咪registration 點樣啊？咁你又同我討論佢想買 MacBook 嗰啲 MacBook 嘅 model 啊，又討論佢好忙嗰啲生活啊點樣安排啊。咁最後一句咧就係、我話俾佢聽，你聽日要早翻學，我早啲瞓覺啦。好啊，咁就瞓啦。咁於是24號朝頭早咧送咗仲基翻嚟，翻屋企之後咧，咁我就準備叫佢起身。初叫佢起身嘅時候咧，我走埋去咁啊，好自然啦，正常咁啊，拍佢咁啊，錫佢啖，起身啦，夠鐘啦，要翻學啦咁，冇反應喎。咁我初以為佢同我玩，因為我呢個仔好中意玩我嘅，亦都好中意嚇我嘅。咁我點解唔喐嘅咧？咁摸下佢。咁通常佢就因為要學校做 drama，佢要畢業佢要做話劇，咁咧就佢嗰個咧係最即係大角嚟嘅，咁所以佢剃光咗個頭嘅。咁我好中意玩佢個光頭嘅，摸佢光頭，冇反應喎。咁再摸人凍晒。當我發覺佢全身凍嘅時候，我知道佢經歷嗰種喺我好難接納嘅情況之下，我好感謝上帝，佢俾我一個好嘅丈夫。
佢講咗句説話，佢呢個係神嘅主。喺我唔可以接納嘅情況之下，佢提醒我呢個一生個主權喺邊度？我呢生個目的喺邊度？其實佢話事。我問佢：你信唔信嘅？都話唔信。但係唔信都冇辦法，因為當嗰日我哋接納耶穌基督為我救主嘅時候，我已經將我嘅生俾咗佢。當我咁做呢個咁嘅決定嘅時候，佢已經有權喺我身上邊決定生與死。好難接受嘅一件事。咁我哋兩個冇辦法啦嚇，你都要接受㗎啦。我哋喺心裏邊有一個好唔可以好唔可以解嘅結，就係冇理由個仔咁走咗去，完全唔留一啲説話俾我哋嘅。因為佢我相信我仔都唔知，佢唔知我唔知，咁梗係冇話講啦。我哋好相信佢會留一啲説話俾我哋，但係我哋你知而家啲後生仔啊，即係大家都有仔，你都知啊，嗰啲後生仔嗰啲 security 啊 lock up 晒㗎，佢啲 password 轉到咧，我仔個 password 轉到咧係16個字母做唔同嘅 combination， 你點揾得到佢咧？咁冇辦法開得到佢嘅 email， 冇辦法開到佢嘅 page， 冇辦法開到佢嗰個佢嗰啲嘢。咁於是咧，我就同弟兄姊妹，即係同佢團契、同佢學校、同啲先嘅人講，我發咗個 message 出去，我話我想知道喺Johnson離開我哋前嗰段時間，佢究竟心裏邊諗緊啲乜嘢？咁Johnson係24號離開嘅，喺26號嘅時候，我收到一個 email， 係佢嘅先生俾我嘅。佢話佢平時咧呢啲嘢佢唔俾嘅，因為咧呢啲係 confidential， 係但係咧因為我有咁嘅 request， 所以咧佢將佢嘅功課咧俾咗我。咁係一個其實係類似一個 diary， 一個日記。喺個日記裏邊，我發覺我個仔其實有留嘢俾我哋。個問題就係我哋識唔識去睇？當我讀到佢嘅日記裏邊，佢話俾我哋聽，因為佢當時佢自己係讀緊約伯記嘅，咁佢就寫咗約伯記嘅一啲。佢話如死亡喺耶和華喺神面前係赤露敞開嘅，死亡其實係冇驚慌、冇恐懼嘅。死亡嘅權勢同耶和華嘅榮耀嘅袍相比，係無可比擬嘅。當我去睇見呢句説話嘅時候，我心裏邊有一個好大嘅感謝。我神啊，當神喺你嘅裏邊，佢得着嘅係你自己，夠啦，夠啦。亦都係。我讀到另外一篇佢話，佢其實一個人嘅生命咧，一個人嘅生命只不過好似一張卡，用我哋用啤牌砌成嘅一張卡，一間屋用一個 card house， 即係用嗰啲啤牌嚟砌成嘅一啲木，一吹就跌㗎啦。生命就係咁 fragile 啊！即係易於破碎，佢生命就係咁易於破碎。咁佢講話，其實我好中意為人祈禱。佢祈禱喺神面前祈禱係件好值得欣賞、好可以嚮往、好哀嘅事嚟嘅。佢直情講話做，不過人代都好好。不過咧，而家咧我就係祈禱，係單向嘅。我同神講，我盼望有一日，我盼望好快。神可以講嘅時候，我可以聽。當我讀到呢啲佢嘅日記嘅時候，我心裏邊有一個好大嘅安慰，亦都係因為呢個安慰，我可以面對以後嘅日子。我記得當好多人
當人哋知道莊神離開咗嘅時候咧，好多人嚟安慰我。係啦，收取嘅係耶和華，賞賜嘅係耶和華，係咪？咁都係咁啦。咁當時咧，總之個反應就話：我只係有約伯嘅頭半句。咁啊，約伯頭半句係咩咧？咪死晒咯，死晒冇晒咯，冇佢嘅後半句。佢嘅後半句係咩咧？佢嘅後半句係佢再有細蚊仔咯，再有財富啊嘛。咁但係神好絕嘅喎，清清楚楚要我簽咗字之後先至攞走佢嘅喎。不過我哋只係頭嗰橛，你後邊嗰橛。喺咁有啲人就話啦，係啦，你咁樣樣，你錫個仔錫得好緊要嚇，你教個仔教得好好。喺個咁嘅時候，我心裏邊一句説話，其實係好唔啱嘅。我問神：如果我教個仔唔係教得咁乖，如果我教個仔唔係咁愛神嘅話，佢今日仲喺唔喺我身邊㗎？或者仲喺我身邊都唔定，因為佢乖過頭神先接佢去啫嘛，係嘛？佢做晒佢應該做嘅嘢，神先接佢去啫嘛。咁如果佢真係冇咁乖，會唔會喺我身邊咧？一路喺我心裏邊喺度咁諗嘅時候咧，我好多謝有弟兄姊妹會提過一樣嘢，你想隨便一個逼死你嘅仔啊，定係俾神接手佢嘅仔咧？即係神真係好型啊！我又記得喺我第一次發言之後咧，嗰次啱啱喺我教會裏邊，牧師咧就用登山寶訓一連串嘅登山寶訓做我哋主日講道嘅主題。咁登山寶訓大家都知道，其中有一度咧就係講盡責。咁我喺當時嚟講咧，我曾經祈過禱嘅。當聽到呢個信息嘅時候咧，我曾經祈禱喺我第二次發言裏邊，我話俾神聽，我好痛。但係咧，如果你要我盡責任嘅話，我肯努力咁盡責任，我肯付代價嘅去盡責任。我估唔到神會咁樣樣去喺盡責任嘅責任有啲咁嘅嘢俾我㗎嘛，係嘛？我成日心裏邊諗，如果我冇做呢個咁嘅祈禱，冇向神再一次 affirm， 我肯付代價嘅去盡責任。做一個誠實屬於神嘅人，會唔會我呢條路會轉咧？到我喺做第六次發言嘅時候，前嗰晚咧，我睇翻莊神嘅 diary 嘅日記，佢其中有一篇佢話：你哋祈禱要小心啊，好恐怖㗎！如果你話俾神聽，求神改變你嘅生，你願意俾神呢個祈禱係好恐怖㗎。點解咧？神一定聽，神除咗聽之後一定應允。個問題就係佢應允嘅嘢係咪我哋願意受嘅？但係我哋同神嗰個層次啊唔同嘅。我哋以為好嘅嘢，神以為唔好；神以為最好嘅嘢，好可能就係我哋以為最唔好嘅。佢如果你咁做呢個咁嘅祈禱嘅話，你要有一個準備。準備神俾任何嘅嘢你。我嗰陣時讀到呢個 message 嘅時候咧，我直情話：我哋個仔早啲講聲俾我聽，你早啲講俾我聽，我唔係唔想，我就未必會做呢個咁嘅祈禱。但我感謝神，呢個仔教咗我好多嘢，呢個仔教咗我好多嘢喺屬靈上邊。佢俾我成長。當佢出世嘅時候，佢個名叫偉章。偉咧就偉大個偉啦，即係個家長都希望自己仔偉大㗎啦嚇。章係乜嘢咧？章咧係玉嚟嘅，係古時皇帝為佢嘅國家嘅人民祈福嘅時候所獻嘅祭。獻祭嘅時候，佢一定有一啲器具嘅柄就係章啦。我成日都希望神會用佢，估到神真係用佢，估到神真係用佢喺我嘅
喺17年半嘅子裏邊，我冇後悔過有呢個仔。佢梗係有激到我掩住條頸嘅時間，但係神親自去教導佢，神親自去教導佢。到佢離開我哋嘅時候，我哋真係我同做基心裏邊都有個感覺，我哋係一個好似一個黑球喺裏邊一路拖我哋走。咁直到喺佢嘅安息禮拜裏邊咧，總之佢開始感覺到有一線嘅曙光，但係唔知係乜。咁佢嗰時就同我講，佢話：我哋會唔會考慮領養咧？咁你知領養個真係好大喎。咁我幾多歲啦？你我唔係最老嗰批，但係我都係中間嗰批啦。大家知我幾多歲啦？如果喺呢個時候再負起個責任嘅話，大嘅。同埋我係咪真係想有一個人去再有個細蚊仔喺我屋企咧？係咪真係咁係件好事咧？對個細蚊仔係到我哋係咪真係好咧？咁我哋一路考慮呢個問題，佢就叫我考慮咯。咁我好記得嗰年，今年咧就係今年嘅母親節，咁有好多人咧就即係好追住，有好多人好痛錫我㗎。咁佢又明知當時啱啱死咗第一個母親節，咁佢哋就好掛住我，好驚我即係孤單啊。咁所以咧，佢哋即係特登嚟陪住我嘅。咁有一個姊妹佢陪我咧，咁啊佢又啱啱做咗人阿嫲。咁佢個仔咧揼咗佢個仔，即係揼咗呢個姊妹嘅孫，咁啊叫佢看。咁呢個姊妹就抱咗孫咧，就嚟陪住我。咁你知啦，人哋曉得安慰你嘅時候，你要識做噶嘛，係嘛？咁所以咧，咁你又要去即係應酬下呢個小朋友啦，應酬下呢位姊妹。咁呢位姊妹應酬佢個最好嘅方法就係同佢個孫玩啦嚇。咁當我係冇乜心情去同呢個小朋友玩嘅時候咧，呢個 baby 玩嘅時候，我唔知點解嚇，我到而家我都唔可以解釋。只係當我一掂呢個小朋友呢個 baby 嘅時候，我覺得我嘅心裏邊得到痊愈，得到醫治。只係個零月嘅時間啦，將過咗身個零月嘅時間，但係我覺得我心裏邊得到醫治。咁我就同總機講 ：OK， 既然係咁嘅時候咧，我哋試下去揾一啲資料，睇下我哋可以收養上一整個機會有幾高啦。咁揾出嚟嘅資料梗係唔好啦嚇，因為佢嘅年紀係大，我嘅年紀係大。咁喺年紀上面，第一個條件就已經過晒啦。咁跟住咧就我自己有 cancer 啦，即係就算我覺得我一定冇事啦，我好翻晒都好啦，冇人信噶嘛，係嘛？咁所以咧無論係本地嘅喺美國本土嘅領養，同埋喺海外嘅咧，我哋都冇機會嘅，我哋都冇機會嘅。咁喺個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只有等候咯，只有等候咯。喺6月嘅時候，6月底嘅時候咧，我哋去一個機構，一個福音機構去做義工。咁做完工之後咧，咁你知做完義工之後就行下，咁啊周圍望咯喎。咁我望到一個壁報板裏邊咧，就係嗰啲宣教士咧，就寫信翻嚟，就匯報俾佢嘅機構嘅。咁喺嗰篇嘅文章裏邊咧，佢就提到佢哋喺嗰度有個孤兒院，我哋都冇辦法做，但係個需要就喺度。咁我就將呢個匯報咧，就同阿總機講，咁我俾佢睇。佢同我個感覺都一樣，我哋兩個都覺得係好興奮。咁於是咧，經過等候之後咧，我哋決定同呢個宣教士接觸。咁大家講完之後咧，咁就停咗落去啦，因為佢有忙事，我哋又忙。咁但係大家就等嘅時候咧，最緊要等一樣嘢，就等醫生准我離開搭飛機，因為佢覺得我哋一個病人咧，即係喺佢康復嘅時候咧，係
係需要有特別嘅注意嘅。咁搭飛機係其中一個嚇，佢唔想我係喺康復期間搭飛機嘅影響咗我康復咧，以後更多手尾。咁到11月嘅時候咧，我再問醫生，咁我有3個醫生嘅，一個醫生反對，一個醫生贊成，第3個咧就話，如果第2個醫生贊成咧，我都冇反對啦。於是我哋去嘅，於是我哋去嘅，因為等唔到嚇，又係主要嘅原因啦嚇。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呢個機會咧，翻嚟咧有幾樣嘢做嘅。呢個 trip 裏邊其實我翻咗嚟2個幾星期㗎，咁但係咧呢2個幾星期裏邊咧做咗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咧，我哋係將張嘅相咧擺咗去鄉下嘅祠堂嘅陵園裏邊。咁係一件即係都係難做嘅事，不過都做咗啦。咁好感謝神，因為我覺得有啲嘢係唔係件好事，但係當佢可以成為一個福音嘅出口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藉住呢個機會咧，招聚埋佢哋嘅鄉親啊，佢嘅叔伯兄弟咧喺鄉下裏邊有一個大概類似安息禮拜嘅儀式，可以喺裏邊咧係將福音係先嚟俾佢哋知道，而呢班人咧係從來未曾聽過福音嘅，咁我哋希望福音係嚟咗佢哋嗰度。咁做完之後咧，咁就係呢個收割嘅時間啦，好開心，因為上個禮拜日咧，我爸爸媽媽受浸，90幾歲嘅老人家，終於決定信耶穌，肯受即係受浸，喺神喺人喺魔鬼係天使面前證明佢係屬於耶穌基督嘅。咁呢樣嘢係我好興奮嘅，咁呢樣嘢做完啦。咁我有冇講到？我講咗係第3樣嘢咧，我哋就藉住我哋今次翻嚟香港咧，我哋就有個 side trip 去泰國嘅泰北。咁因為嗰位宣教士咧喺泰北嗰邊，咁我哋咧就去佢個孤兒院裏邊咧係住咗幾日，同啲小朋友相處，亦都喺嗰度觀察等候。究竟我哋應唔應該踏出前面嗰步去申請佢哋咧？咁我哋決定咧喺離開之前咧，咁我哋就寫咗一封申請嘅信。我哋決定咧係申請一對姊妹過去美國讀書。咁因為咧我哋嘅年紀咧已經超標㗎啦。泰國好得意嘅，因為佢唔係 Hays Treaty 嘅成員啦，咁所以咧佢哋有些少可以決定權，但係佢哋嘅條件咧，泰國嘅國家好奇怪嘅。兩夫婦啦嚇，丈夫同太太嘅年紀唔可以多過100歲，咁我哋超晒啦。丈夫嘅歲數同太太嘅歲數相距唔可以15年，咁我哋就緊夠啦，緊夠。最細嘅丈夫同太太中間以細嗰個為記啦。咁咧同最大嗰個細蚊仔個相距嘅年紀咧，唔可以少過15年。咁呢個我哋可以做得到。兩方面嘅丈夫同太太個情況咧係個健康係正常嘅。咁我都覺得我好正常嘅，不過政府係咪覺得正常我就唔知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係超過1個細蚊仔之外咧，兩夫婦其中一個要識太陽，咁呢樣嘢我哋都冇辦法啦。咁但係我哋喺嗰度，我哋發覺我哋如果神願意嘅話咧，我哋好願意係幫助嗰度嘅小朋友喺泰北嗰個孤兒院裏邊嗰對嘅姊妹咧，如果可以幫助佢哋過去美國度讀書，喺2年之後，如果佢哋都覺得佢哋係想做我哋嘅女嘅話，當然女方又願意咧，而我哋唔會改變主意嘅話咧，我2年之後先至會正式申請係以美國嗰邊辦adoption嘅手續。我諗咧，好多人咧都會問，就究竟一個健康嘅17歲半嘅青年咧，點解會突然間
突然間死咗。佢係好健康嘅，做好多運動，就又喜歡咧打羽毛球。我自己大家都知道喺我哋當中咧，我差唔多應該係年紀最大㗎啦。咁都可以同佢繼續打羽毛球。佢係參加受訓練啊咁樣，又係呢個排球隊嚟㗎，咁好健康咁點解會離開咧？咁樣咁個驗屍報告嗰度咧就一路嚟咧唔發俾我哋，咁我哋咧就因為冇驗屍報告咧，個遺體咧唔能夠處理嘅，咁於是話我哋等得唔耐煩啦，3個禮拜就打電話俾驗屍官，佢2個月係2個月之後，咁咧就我哋打電話去，咁咧就問佢，佢話佢原來咧揾唔到咩原因，所以咧就將嗰個嘅驗屍報告咧就押後咗。咁咧就我哋咧就用一個嘅臨時嘅死亡證咧去處理個遺體嘅。咁我喺電話嗰度同佢講究竟係咩原因，佢話咧坦白嚟講，佢唔知道咩原因。咁但係咧就佢就話咧就佢已經將佢嗰個遺體咧每一個部分咧都能夠檢驗過，腦健康、心臟健康、肺健康，全身咧全部健康嘅。咁我話會唔會係爆血管啊？咁講，佢話唔會，因為一爆血管咧有血跡嘅。會唔會係心臟病啊？佢話唔會，心臟病有血跡嘅，佢完全冇。咁唯一嘅可能性咧，就係有一個嘅醫學嘅名詞，我記來記去，記到而家咧我都唔記得，叫做咩嘢？Lethal cardiac arrhythmia。係啦，咁即係話心律不正跳動或者得太快或者太慢，咁咧就結果咧就突然間咧就可能咧跳到過200以上就係呢個400-500即係嗰個佢有個心電嘅，即係嗰個電波，唔係嗰個咩話，係個電波影響嗰個心臟跳動，超過咗一個人嘅負荷，咁而家突然間咧就去世嘅。咁之後咧，嗰個驗屍官咧就話俾我聽，如果你真正想知道究竟係乜嘢原因咧，你因為政府而家唔夠錢，即係冇一個嘅資源咧去查究竟咩原因。佢話我哋想知道嘅話，就只可以請自己嘅用我哋自己錢咧去大學嗰度咧做嗰啲 DNA 嘅照處理嗰啲嘅化驗。咁我哋咧就決定咧就唔再花錢啦，因為點解咧？人已經離開咗，花錢冇乜作用。咁但係後尾我有一個私人醫生咧，佢就好對呢件事情好有興趣，所以介紹我哋認識咗一個嘅教授。個教授咧就願意咧就幫我哋手，就查。咁一路係咁拖落去啦。我哋嚟之前咧都未正式開始查。咁你話嘅將來咧就係查到，其實查到咧講明咧對我哋冇幫助嘅。不過咧就係幫助一件事咧，就係將來咧係有某一種嘅象徵咧，可以話俾嗰啲父母聽，佢嘅仔女咧好可能咧會發生呢啲事只不過係咁樣嘅啫。咁所以直到現在為止咧，我哋都唔知道個確實嘅原因。但係咧，另外一樣嘢咧，我好深信咧係神有佢嘅旨意。咁好多人咧就認為咧，即係我哋受咁大嘅打擊嘅時候咧，好難咧支持。咁亦都係嘅
但係咧，感謝神，佢俾我有力量去支持。最大嘅原因咧，就係、我覺得咧，一個人啊，在世，無論你17歲又好，70歲又好，就唔在乎你活得嘅有幾長有幾短，乃係在乎你喺神嘅眼光當中，你有冇做到佢要你做嘅事，同時咧留低喺呢個世界上面咧嘅影響。我苦心自問呢個仔，佢嘅靈性超過咗我嘅靈性，佢嘅影響力咧超過咗我嘅影響力。因為咧事後咧，我哋就發現到咧，原來有好多嘅佢同嘅同學教會嘅佢同幾嘅人咧反映翻俾我哋，其中1、2件嘅事咧就係咁樣。佢自己咧就叫個名咧叫佢自己因為佢係做 counselor 嘅，就叫 Casper。Casper 咧係鬼，但係呢個鬼咧就係專係照顧嗰啲孤單嘅人，所以咧佢有呢個抱負，佢就要照顧孤單嘅人。咁佢就係因為呢個嘅異象咧，所以佢照顧咗好多好多。咁嘅時候咧喺 Facebook 又好，喺各方面嘅資源咧，有好多嘅喺學校嘅同學。佢話佢入到去學校冇人睬佢，冇人理佢。第一個嚟招呼嚟照顧佢嘅咧，就係我自己Johnson。咁另外有一個嘅一個媽咪嘅時候咧，就講俾我聽，佢仔咧已經離開咗教會好長一段嘅時間。咁佢就話Johnson對佢影響好大。如果有一天佢要再翻去教會嘅話咧，係因為Johnson就，所以我睇翻佢所頭先婉玲所高嘅嗰啲嘅佢日記咧，其中有一段咧就最深厚㗎，就係佢頭先婉玲講咗，你而家就再強調一次，就係佢話普通人嘅祈禱咧係單方向嘅，我哋講，大家冇直接嘅反應。佢期望佢嘅祈禱能夠同神有雙向嘅反應，聽到神。咁我知道佢而家已經喺神嘅角度係有雙向嘅反應，所以咧我苦心自問呢個仔佢嘅靈性好，學業咧亦都係相當好。咁佢喺畢業禮嘅時候，佢冇機會咧親身接受嗰啲嘅獎品，不過學校咧就俾咗幾個獎品俾佢。第一個獎品咧就係Stephen's Reward， 即係Stephen's Award 係即係司提反，就話佢有一個僕人嘅心態喺學校咧就幫助人。另外一個係學業嘅獎，就佢喺申請學校嗰度咧一個過程咧就係令我好深印象嘅。申請學校咧就要寫有一篇嘅文章關於佢自己嘅，嗰個叫 personal statement。咁咧我知道當時嘅環境咧就係嗰啲嘅嗰啲嘅大學咧就對基督徒咧有一好大嘅歧視。如果你係信徒嘅話咧，佢好可能咧你嘅成績好都好啦，佢未必俾你，因為嗰個反基督教嘅潮流咧已經喺大學嗰度。咁我就同佢講咗呢件事㗎啦，講咗呢件事。咁所以佢嘅personal statement 咧就唔肯俾我哋睇，唔肯俾佢睇，唔肯俾我哋睇。我介紹過一個入 Stanford 嘅大學
啱啱入咗哈佛大學嘅學生，我話嗱，呢位哥哥可以幫你寫一個 personal statement，佢接受。結果咧，後期我哋突然間知道佢 personal statement， 第一樣嘢咧，佢就講佢嗰個心態，就係佢做 counselor 嘅，就係要幫助嗰啲 lonely 嗰啲人。第二個咧，佢話我唔知道佢前途係點樣，但係咧，我知道神會帶領我。喺個 personal statement 裏邊咧，講神咧，起碼有2-3次。咁啊，如果當時我哋睇到嘅話咧，就一定會反對嘅，一定會話佢你寫呢啲嘅時候咧入唔到大學。但係咧就回想嘅時候咧，我哋知道佢已經到咗個地步咧，佢唔理乜嘢嘅環境，佢自己覺得神咁帶領佢咧，於是佢就照去做。咁所以咧就無論喺健康、喺學業、喺靈性上邊咧，係我哋已經盡咗我哋嘅責任。所以所謂問心無愧嚇，咁咧就佢喺天家上面，喺佢嗰個嘅追思禮拜嗰度咧，有500幾個人嚟參加，包括好多佢嘅同學。我就講一樣嘢，我話有1000個嘅問號 ，why， 我唔明白，我唔明白，到至而家我都唔明白。但係有一樣嘢我知道嘅就係、我知道有個青年人咧喺上邊，佢係好喜歡同人代禱嘅，好喜歡佢 take pleasure in pray for others， 直情 take pleasure。佢唔喺地上祈禱，佢喺天上為嗰啲憂傷嘅人，為佢啲孤單嘅人祈禱。咁咧我就好盼望，我話在座當中好多青年人巴得我哋能夠將佢呢一個嘅心態咧，就繼續延續，繼續咧我哋為別人祈禱，為別人。我唔喺呢度唔想話當為呢種係一種咩嘅聚會，只不過係將我自己嘅心裏邊，我冇結論乜嘢都冇，亦都冇乜嘢嘅目標，只不過係將我嘅心態咧就講俾大家聽知啫。就有一樣嘢咧，就希望係師母繼續喺祈禱裏邊咧就支持。我諗而家8點幾啦，大家肚餓㗎啦。有一啲嘢啦，即係當食完嘢之後，如果大家仲有興趣嘅話咧，我做咗一個2個 PowerPoint 啦嚇。呢個 PowerPoint 咧係我仔嘅生平嚇，佢嘅成長，佢嘅掙扎嚇，佢都係一個血氣方剛嘅青年人，佢都有佢嘅掙扎嘅嚇。佢喺佢成長嘅路上邊咧，都有個唔同嘅起跌嘅。咁我哋做咗個咁嘅 PowerPoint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你可以隨時入嚟睇啦。咁另外咧，即係有好多人問我，因為其實今年咧係因為我第一年結咗婚之後咁耐咧，第一年係唔喺美國度過感恩節，咁我自己好想喺呢段時間咧話俾弟兄姊妹聽，其實遇到咁多事情之後咧，我係好感謝神，好感謝神，因為我喺嗰邊，好感謝神，因為我喺佢裏邊，我有生命，好感謝神，因為將來有一日我同神喺埋一齊，好感謝神。當我做咗基督徒40幾年啦，喺呢40幾年裏邊，我不停咁為我嘅父母祈禱，我希望佢哋有機會信耶穌。今日佢哋都信埋耶穌，我哋一家可以係天家裏邊，唔單止係今日喺地上面，將來有一日佢哋會有機會喺度。我成日都講啊，有一日我爸爸媽媽仲未知道將神會幫我哋嘅，因為
本來今次翻嚟嘅時候咧，都想講環境牧師，咁但係喺兄弟姊妹中間我傾完之後咧，我哋決定唔講啦。咁到一日公公翻到去嘅時候咧，咦點解見到你咁？佢話俾公公聽，我喺度等你好耐啦。佢喺天家上邊等緊我哋。我好期望一日，好期待嗰日可以再見到佢。有少少嘢，即係因為在座其實有好多人咧唔識阿 Johnson 嘅。佢嘅 journal 對我嚟講係好寶貴嘅，因為佢將我喺最低嘅時候裏邊，俾我睇見個曙光，俾我睇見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喺我哋家庭裏邊嗰個重要。佢嘅 journal 咧，正話仲基講過嘅個 personal statement 咧。如果我早一早知道佢嚟 send 之前未申請嘅時候咧，我已經幫佢改到七彩㗎啦。但係佢 send 咗申請咗之後先肯俾我睇。咁但係佢個 personal statement 申請加大嘅 personal statement 啦，同埋咧佢嘅校刊啦，今年嘅學校嘅校刊咧特別有一個 page 咧係 in the memory of Johnson。係將Johnson嘅一啲嘅生活同埋佢啲同學咧對佢個感覺咁寫咗出嚟咯。咁如果大家仲有興趣嘅話咧，咁你可以上 Facebook 佢哋學校同埋 church 咧一齊做咗個 Facebook 叫 Johnson We Love You， Johnson We Love Johnson something like that 即係大家可以上嚟睇咁見到弟兄姊妹，見到佢嘅同年嘅人，見到佢對弟兄姊妹嘅嗰個影響嘅時候，我話我感謝神，因為喺神嘅工作裏邊好勞苦啦，神好顧念我，所以佢唔俾我有機會同神再較頸。你知我性格弟兄姊妹知我性格，有機會嘅時候我實同神試過嘅。如果神話俾預早俾我知道佢會攞走Johnson嘅話咧，我一定同神死過嘅。神呢個機會都唔俾我，因為費事啦，即係反正你都扭我唔過㗎啦，費事要你跛啊，係咪？咁其實都係好嘅。佢嗰時做一個媽咪咧，17歲過到好似好短啊。但係如果神俾夠你21歲人嘅話，俾你31歲人啦，40歲、51歲、61歲，如果你做佢阿媽嘅時候，就算佢61歲死，我都係個大婆㗎啦，係嘛？冇乜分別嘅。如果我預早知道，如果我 complain 話俾神聽，你點解唔 prepare 我啫？等我 prepare 我，唔好俾佢死得無緣無故。咁神話好啊，你想知道個原因嘅話，我俾佢病2年咧，咁你有足心理準備，知道佢點死啦，係咪好咧？或者話好啦，我俾佢撞車啦，神可以用好多個方法攞走佢嘅。但係如果佢撞車嘅時候，我諗我 guilty 到死㗎，係嘛？如果我見到佢喺度受苦嘅時候，我會好難過。但係神免咗我呢啲痛苦，佢知道我頂唔順，所以神話過佢一定係夠我用，即係佢知道佢唔會俾一啲多過我可以承受嘅嘢，我信得過，我神冇做錯嘅，中意我。今日我哋好多事情發生喺我哋身上，我都知道，但係神冇做錯嘅。不如出去食嘢啦！如果唔係好肚餓㗎。